啱啱復活節，我哋就上咗去廣州同埋珠海去玩咗4日。今次呢，我就會拍呢係關於用呢個快插頭同埋一個中叉嘅 adapter 去分享俾咁多位朋友去港車北上兩樣必用嘅配件。其實呢兩個配件呢，我都自己都親自做咗 research 噶啦。咁啊，見到呢價錢呢性價比高，有晒證書，有晒驗證，用得非常之安心啦。同埋大家都知啦，出面市面支槍真係非常之多，競爭力好大，真係好捲。事不宜遲，我哋即將開片。喺市面咧嘅快插頭咧，真係好多選擇。我咧就唔係揀最貴嗰隻，而都唔係冇牌子最平嗰隻。我咧就揀咗 D-EVO， 我相信大家咧對佢一啲都唔陌生。呢隻槍咧嘅質感咧同埋物料上面咧係非常之好，又好實淨。而家就示範俾大家睇下點樣用我哋支槍咧同個 Apps 去連結。首先要 connect 咗個 Type C 線，跟住 download 個 Apps。遲啲釘釘拍都會自己出嘅自家 Apps。總共咧有2個方式，其中一個方式咧就係用 QR code 掃一掃支槍嘅 QR code， 跟住咧再撳 connect， 見到呢一個畫面 standby 就等於成功咗啦。跟住嚟到第二個方式就係用藍牙去連結嘅，我哋咧就首先撳去 add Bluetooth， 跟住再撳去 connect， 又係去到呢個 standby 模式，咁就連結咗啦。另外買咗支槍，代理就會送個袋俾大家，咁就唔使擔心會刮花支槍啦，又方便大家攞上攞落，又可以直接擺喺車尾箱，非常之好。好，而家就示範俾大家點樣用呢支快槍。咁啊，首先要插呢支槍嘅，插咗先。好啦，我哋今次咧就用呢一個嘅極黑快充。跟住就插落去啦。咁我插完之後咧，就 scan 個 QR code 啦，用微信。如果未使用嘅充電站咧，大部分咧都要增值俾咗錢先，之後先可以用嘅。跟住就而家可以見到啦，開始充緊啦。而呢度咧都係閃緊綠色燈，即係證明充緊啦。咁啊，一衝緊咧，其實大家就唔需要擔心去掹呢一支嘢，因為係掹唔到嘅。睇埋係咪真係叉緊咧？係啦，真係叉緊啦！哇，超快！好啦，咁啊，叉完啦。我想講呢個快叉咧，仲快過香港嘅 Tesla Supercharge， 真係好快手啊！咁啊，同埋咧掹支槍咧摸上手咧一啲都唔熱，因為咧佢已經有做埋呢個控溫噶啦，同埋假設如果落雨都唔使擔心，因為咧佢已經係有呢一個嘅 IP54，咁啊，所有啲證書啊驗證咧有齊晒，大家咧可以用得安心啦。同埋最重要係咩咧？2年保養，香港行貨。The next day。好啦，而家就輪到另外一個配件啦。呢隻呢就係一個中叉頭嘅 adapter 嚟嘅，即係其實基本上等於我哋香港呢嘅中叉，只係喺國內呢，佢哋呢稱呼做盲叉。我手上呢隻 adapter 啦，其實係我第2支 adapter 嚟嘅。我之前呢有一個轉頭呢會攞出嚟俾大家去比較嘅。咁啊，講翻少少，而家呢隻呢係一個全新嘅一體式設計，同埋體積呢係比較細啲嘅。另外啦，佢識控溫啦，跟住仲有 IP55。好，而家呢面前呢有2個嘅 adapter 噶。而家手上呢隻呢就係我之前喺淘寶買，咁大家可以見到啦，呢度有啲線啊，仲有啲虛位呢。呢個呢其實呢係用幾個模呢去拼埋出嚟嘅，所以就唔係一個一體式嘅設計。咁呢個咧就做唔到呢啲嘅 IP55 或者 IP60。佢呢一隻嘅 adapter 嘅重量咧，同我而家最新嗰隻咧係真係輕身好多嘅。新嘅 adapter 咧嘅重量咧係455 gram。
咁而家大家去睇下啦，比較埋一齊咧，其實可以見到咧，最新嗰隻 adapter 咧係明顯短身好多，同埋冇罅位，的確美觀係靚好多。好啦，而家咧就用呢一個嘅中叉頭，我相信咧呢隻咧就基本上咧每個位用家應該都有，因為咧呢個就平靚正嘅。咁而家就示範俾大家點樣用啦。好，首先要打開個叉電蓋，跟住就插呢支中叉頭 adapter 入去啦。好啦，跟住再掹個中叉槍啦，再擺入去。號，請刷卡或掃碼。嗱，掃咧我哋就打開個微信啦，跟住就 scan 啦。scan 完咧入咗呢個版面啦，咁啊其實就可以增值啦，或者本身裏邊咧有錢咧就可以啟動咧去插電嘅。餘額100元。1號開始充電，請注意電動車是否已正常開始充電。好啦，咁就而家咧開始充電啦。咁啊，大家呢度可以見到啦，綠色燈，咁啊 OK 啦，咁啊插緊電噶啦。而呢度咧，大家呢度都可以見到啦，速度呢度。咁啊，正常時間啦，呢啲中叉咧，其實基本上啦，就都係講緊8個鐘以上咧，都睇下你有幾多%嘅電嘅。因為我而家咧就剩翻啱啱好20% 嘅啫，就顯示7個鐘頭55分咧就會充滿噶啦。頭先介紹個快叉頭同埋呢個 adapter 咧係適合 for 所有嘅電車嘅。咁啊，如果大家咧有興趣咧，其實都可以直接 PM 我，咁啊同大家講喺邊度買。好啦，充完電我哋咧就第二日就出發去食嘢啦。咁啊，下一條片咧就會俾大家睇下我哋復活節咧去咗邊度玩啦，同埋咧好耐冇去呢個創新坊，究竟裏邊咧有啲咩唔同嘅。所以未訂閱我嘅 channel 嘅朋友仔，記得 subscribe 個 channel， 同埋記得撳埋個啷啷仔。咁啊，下一條片咧就會通知大家啦。下一次再見，拜拜。